家是呢个香港时间啊，9月24日嘅晏昼5:09左右啦。咁啱啱就同檸檬啊一起上完堂啊，上呢个开声睇，咁做啲有意义嘢啦，系嘛？超有意义啊，学咗好多嘢啦，系啊，听咗阿伟宇大哥啊讲下啲评述方面工作嘅经验咯，主要就，但系今日我哋就唔系去实验，我哋纯粹去一个球迷身份去。睇下波咁我哋而家做嘅嘢就更加有意義啦，因為我哋咧就係即將啊去呢個大球場啊，聽聞都應該好有機會係香港大球場重建之前嘅最後一場港隊主場嘅比賽啦。咁就係對住緬甸嘅比賽啊！喂，最後啦，最後啦，點睇啊？呢場比賽贏係贏硬啦，應該係嘛？但係就我自己嘅看點會 focus 喺啲。後生仔方面嘅表現啦，同埋就即係一啲比較少香港隊上陣經驗嘅球員，但係其實正正就係因為近年可能部分嘅外流球員啦翻唔到去踢啊，又或者點樣都成，其實就算係處一個換班嘅時期係嘛？係都係啊，尤其是今次睇翻嗰個大名單啦，咁啊都有好多一啲喺外國或者喺國內踢緊。波嘅球員其實就冇入選，咁變相就即係留翻喺香港嘅球員有更加多嘅上陣機會啦，亦都有一啲暫時未有班落嘅球員啊，好似 Philip 少爺仔呢啲咧，都可以預賽預錯啦，即係通過今次兩次對住緬甸嘅比賽去攞一啲嘅比賽狀態啊。咁啊，喂，預計比數係幾比幾先？3-0，輕鬆係嘛？閉門都2-0啦，應該加埋第12人打氣。我覺得3-0啦，最低消費。但其實我覺得賽果都係次要，我最希望咧就係見到即係多啲香港人入場支持港隊啦。冇錯，聽聞預售就6000張飛，咁啊根據成3嘅規則咧，即係應該至少都希望有18000啦。18000，再加埋一啲贈票嘅數字，我諗應該都1000-2000票有機會有。系啦，咁啊，我自己都 target 緊20000啦，今晚呢個數啊，開心啲啦，二字頭係咪啊？咁我都冇試過啦。好啦，咁啊，即管睇下可唔可以如檸檬所言啊，有20000人入場啊，20000。嚟到香港大球場入口，我哋見到人山人海，眨下眼啊，已經係夜晚7:30啦，已經黑曬啦。但係我哋見到最緊要就係30多度嘅高温底下，仍然都係有女士係會嚟睇波嘅。見到紅紅烈火8度高温，你睇下幾熱，都係會啊。對上一次入場睇香港隊係幾時啊？應該係就係上一場波，就係上一場波，2019年11月柬埔寨。簡體當時應該仲係韓國場嘅喎，大口罩喺呢度啊，大口罩，嗰陣係唔使戴口罩，同埋係夏志明應該係夏志明，夏志明蘿蔔頭啊，蘿蔔係冇錯。點解而家要等咁耐咧？有理由相信咧，就係因為某個 app 嘅問題，又要掃啦，又要呢又要老啦，咁啊搞到而家基本上咧就係水泄不通嘅。而家時間係7:07左右啦，我覺得我8:00入港佢都贏。當贏咯，當贏啦，即係希望睇到開波嗰一下咯。中國賽8:00啊，睇下7:59就希望啦。咁呢場波其實香港隊咧就同上一場佢哋閉門熱身賽2-0嘅緬甸嘅時候咧，基本上個陣容變化不大啦，只係咧就換咗兩個球員嘅啫，分別就係以梁冠聰啦取代咗黃子浩啦，另外就門將葉鵬輝咧就取代翻保羅啊，重返呢個正選位啊。咁其實見到呢場波咧，香港隊一開波咧都相當之積極去壓迫啦，咁啊亦都咧幾多小組嘅入心啦，咁啊同埋都幾著重喺中路嘅一啲地面進攻。咁另外喺右边啦，吓罗子俊亦都系频频压上嚟啊！咁啊，曾经有几次好精彩嘅个人咧，都引嚟现场球迷嘅赞叹。咁至于前场嚟讲咧，相对上比较活跃咧，就一定要数到呢一个少爷仔啊，陈少君啊！咁啊，好明显见到佢啊，相当之饿波啦，亦都系经常性咧利用到佢相当之好嘅位置感啦，频频中路入射，把握到啲机会系攻门嘅。咁啊，单计佢咧，其实上半场已经有3下嘅攻门。当然啦，即系上半场咧最近磅嘅一次埋门咧，应该就系啱啱15分钟嘅时候咧，谷盈智
在禁區頂入面咧，就有個罰球啊，可惜就俾門將飛身救。上半場開始咧，其實就港隊嘅球迷啊，已經係相當之積極地去打氣。咁啊，當然亦都少不免一啲剝下人哋嘅 chance 啦。咁啊，包括咧就緬甸隊啊，上半場有球員受傷嘅時候咧，咁啊，球迷就大嗌啊！另外咧，今場波其實現場咧大球場咧都有各種香港隊嘅官方商品咧，係俾球迷去選購啊。咁啊，有啲收納袋啊，嚇，有一啲嘅文具套裝啊，甚至係扭計式啊。咁啊，當然啦，少不免咧就有啲打氣嘅 T 啦。咁啊，雖然波衫就冇，咁但係啲打氣 T 其實都幾靚嘅。咁啊，最後咧，小弟都喺廿零三十分鐘嘅時候就去趁冇咁多人嘅時候就去排隊買啦，因為入場嘅時候太緊絕啦，就冇時間啦，同埋條龍好長啊。咁啊，廿零分鐘嘅時候去排隊買，咁啊，最後排咗十零分鐘左右啦。咁啊，拎住呢一件白色嘅香港打氣 T 恤啦，咁啊，其實就168元都唔算係太貴嘅啫。不過咧，就佢哋咧只係接受呢個現金或者係八達通嘅付款。买完衫翻去102段的靓位坐低，咁啊当时上半场咧都进入接近尾声啦，吓都见证住咧缅甸队难得地咧系有机会猜住个波嚟攻下啦，咁啊都入到港队嘅禁区。不过其实都系基本上咧一入到禁区咧都会俾港队嘅球员咧系成功解围或者系成功嘅防守啦。所以其实基本上咧上半场咧港队喺防守方面冇乜嘢做啦，叶鸿辉垫波嘅机会都唔太多啊。至於當球證吹響上半場完場雞的一刻咧，咁雖然未能夠領先啦，但係當時的球迷仍然都係相當之樂觀啦。咁再次大嗌呢個 We Are Hong Kong 去支持一啲準備翻更衣室通道的球員。咁同時間亦都見到啲球員啊係有拍掌啦，去回應支持的球迷。咁中場咧當然。又到呢個播歌仔嘅環節啦，發覺咁多首歌入面咧，即係除咗湯令山嗰首新嘅主題曲受過球迷歡迎之外咧，最多人跟唱咧就一定要係數到啊周國賢嘅黃金入球啊！下半场一出嚟咧，港队咧继续都系沿用翻上半场嘅正选11人啊。咁啊，当时就换边啦。咁啊，小弟咧都满心欢喜啊，谂住咧港队可以继续维持翻上半场嘅威势啦，起码做翻啲啊 CC 入扣嘅组织去攻门啦。咁啊，不过咧未讲港队下半场嘅表现咧，就先赞一赞港队嘅球迷们啦。除咗继续大力支持港队之外咧，最重要就系。譬如去到47分鐘嘅時候啦，咁大家都在心中啦，知道點解會拍手啦。有啲事雖然係過咗一段時間，但係咧永遠都會留喺人們嘅心目中啊。公義咧，亦都相信咧，永遠都會係長存嘅，哪怕係喺最黑暗嘅年代。咁講翻港隊喺下半場嘅表現咧，其實就真係稍遜上半場啦。咁上半場咧都幾多叫做中路嘅入射啊，啲彈彈波啊都幾好睇。但係去到下半場，唔知係體力問題嘅影響啊，定係對方咧有啲適當嘅部署啦，往往咧都見到港隊咧就一個人對住緬甸兩三個球員嘅防守壓迫啦，咁亦都冇乜隊友去幫波啦。咁只能夠咧留於兩邊嘅進攻啦，又或者係一啲嘅死球啦。咁所以安達臣咧喺61分鐘嘅時候咧，都一口氣咧就換入咗3個人啦。咁以費蘭道啦、鄭少君同埋馮慶業咧係入替簡家亨、羅子俊同埋艾利奧啊。咁簡家亨相信今場正選咧，可能有啲人會有啲嘅爭議啦嚇，覺得佢之前嘅表現麻麻地。但係你問我的話，其實我覺得就其實簡家亨今場嘅表現咧就。尚算是不錯啊，而整體上下半場即使即係你話換走了簡家亨，其實港隊的進攻咧都係冇乜嘅起色啊，都是很靠一些嘅兩邊的手榴彈啊、死球啊、角球啊，而每當有角球的時候咧，其實你就會見到港隊的球迷啊，都會很大力地去打前面張凳啦，咁希望咧係製造啲 momentum 俾港隊。是去製造一啲有威脅嘅埋門，不過咧可惜即係3番4次咧都係爭咁少少。咁費蘭道入到嚟之後都相當之有火啊！咁譬如呢一個波啦，咁
同对方力抢之下成功搏到个角球，希望鼓起在场球迷嘅情绪，为佢哋打气，睇下可唔可以争取到第一个入球。大佬梁冠聪啦，今场波咧都处理咗唔少嘅角球，咁其实咧佢啲角球嘅水准咧继续都系保持到啊，即系每次嘅落点咧其实都相当之不足啊。就港队啦，始终就系面对住对方嘅包夹嘅时候咧，以一人之力啊都好难敌过对方几个防守球员嘅追前啊。咁啊，跟住之后啦，菲利仔亦都系被换出啦。咁啊，港队就换埋艾力士同埋郑展龙啦，希望就尽最后嘅努力啦。哇！费兰道都试过一啲嘅罚球直射啦，咁但系个效果都真系好一般。咁去到大概80分钟嘅时候啦，咁啊现场嘅 announcer 郭子龙先生就宣布现场嘅入场人数啊。咁结果系相当之令人振奋嘅12,264人入场啦，虽然就去唔到啊安达臣赛前或者柠檬赛前所讲嘅20,000人啦，咁啊由20,000变12,000，咁但系成场波嚟讲嘅气氛或者系球迷们对于港队嘅支持咧，真系绝不吝啬啊！尤其是咧，其实嗱，你话下半场港队嘅表现系跌咗窝啦，但系球迷嘅支持同埋打气咧系 keep 翻一贯嘅水准，咁所以真系要俾个赞啊香港队嘅球迷们啊！咁港队喺最后嘅10分钟啦，都继续不断尝试系一啲手榴弹啊，一啲嘅远射啊，咁啊，但系真系咧都隔靴搔痒。再加上咧，就缅甸队咧就开始去到尾段咧，就先后有好多唔同嘅球员咧，就喺一啲嘅碰撞之下啦，就受伤倒地啦，咁啊都耽误咗一段嘅时间。咁啊，当然在场嘅球迷咧就开晒汽水啦，同埋都不断问候呢个缅甸球员嘅娘亲。咁而缅甸嘅球员咧，通过呢啲咁样嘅受伤啊，成啊，都某程度上影响咗港队球员咧喺进攻上面嘅 momentum 啊。所以咧，去到最尾咧，都见到港队嘅进攻咧系越嚟越有心无力啊。反而咧，缅甸队咧两三下一啲反击啦，直接去到我哋嘅三闸线入面咧，好彩人哋就中路冇人 follow 上嘅啫。如果唔系咧，叶鸿辉都有机会咧系要作出一啲嘅扑救。咁下半场真系叫做有啲威胁嘅埋门，或者有最近档啦，就系呢啲咁嘅罚球开出，咁啊跟住头槌就叫做稍微顶高咗少少。咁啊，虽然进攻上面就越嚟越冇板斧啦，不过就香港队嘅球员嘅斗志其实都可嘉嘅，即系真系去到补时阶段啦，其实都系全力去逼抢对手，希望可以搏到一啲最后嘅进攻机会。咁所以精神层面上咧，就港队系冇乜挑剔噶啦，不过咧，在技战层面上啦，90分钟里面可不可以继续 keep 住一些的靓啲的组织呢？那这样东西相信是安达臣要回去再提高球队的续航能力啊。咁啊，缅甸嘅球员咧就去到补时咧，都系再次累低啦。咁啊，又话要担架床，咁啊担架床出咗嚟之后咧，原来又发觉唔需要嘅。咁啊，所以难怪啊，球迷就高呼。最终咧，双方喺呢场波咧系互交白卷啊！咁啊，港队同缅甸系打成0-0平手啊！咁啊，今次缅甸过到嚟香港，一共打咗两场比赛啦。咁啊，港队两场嘅比赛入面就取得一胜一和嘅成绩啦。第一场闭门热身赛咧就2-0，咁啊，可惜呢一场有12,000球迷打气嘅情况之下咧，就只能够同对方咧系握手言和嘅啫。最终香港同缅甸踢成0-0。比赛纵使已经完结咗，但系球迷嘅打气咧就并冇因此而完结啦。虽然赛果就唔算系相当之理想啦，咁但系球迷咧就冇提早走到啊，相反咧都珍惜可能最后一次喺大球场为港队打气嘅机会啦。咁大部分嘅球迷咧都选择继续喺个观众席度咧就拍烂手掌啦吓，又或者系高呼口号啦，支持港队嘅球员们啦。咁香港队嘅球员当然亦都相当之识做啦，咁啊基本上咧就系绕场一周，用行动去答谢翻球迷嘅支持。咁呢度都留咗大概额外嘅20-30分钟左右啦。
咁喺散场嘅时候咧，咁喺球员们咧终于翻入更衣室之后咧，咁啊都开始走人啦。咁呢个时候咧，小弟都喺球场外面啦，捉咗一啲嘅港队球迷啊，做一个访问啊，睇下佢哋觉得今场港队嘅表现系如何。好啊，你好 ，Ever。咁啊，你觉得今日港队个表现点样咧？我觉得上半场嘅时候就踢得好好，即系一开波已经有好，即系佢哋压迫得好积极啦。咁都有好多机会嘅，但系就即系可惜都把握唔到啦。咁去到后来可能。球員體力下降啦，雖然真係都有換人，但係可能真係有少少體力不計，所以就攻擊都攻唔入咯。你會俾幾多分港隊今日嘅表現？港隊我覺得都有六至七分啦，因為雖然入唔到波，但係都即係打得出嚟係好睇嘅，都因應到壓住面電嚟打，同埋有即係都係一場友誼賽啫。最佳球員咧，你會揀邊個？最佳球員我覺得是孫明軒的，因為他很多次在前場呢都有機會拿到個球和換到個球，還有很明顯呢展現到他身體上的優勢咯。好，那今次有機會是最後一次香港大球場搞的比賽，你自己有什麼個人感受？我其實就覺得有都真的當然有些可惜啦，因為始終其實那場很大的，但是呢就好像都很少用啦，然後即可能大家球迷想香港的球場都只會最多想起旺角場啦。咁而我自己以前都有試過喺度睇過香港對阿根廷啊，仲有其他香港隊嘅比賽，所以我都唔捨得呢個地方。但係我希望佢哋遲啲睇得嗰個球場夠大啦，或者希望可以更加好。你好啊，寶同阿關。咁啊，今日對於港隊嗰個表現覺得點咧？滿意嘅，因為始終咁耐冇喺主場有踢波啦，我覺得成隊港隊有個好新鮮嘅感覺啦。但我覺得可能冇個中鋒爭啲咯。我覺得比起以前啲波好睇好多，雖然0-0，但係個精彩程度比起以前我哋港隊主要打主手嘅戰術嚟講係精彩好多嘅，而且。好耐都未感受過呢個氣氛。最佳球員我會揀羅子。我羅子佢因為佢右腦真係可以話即係助攻助手啦，睇住佢慢慢，其實我覺得睇住佢呢一兩年嚟嘅進步都好大，所以我會揀羅子。係啊，我揀黃楊大哥，佢暫時喺中場嚟講係港隊嘅不二嘅支選嚟啦，同埋今日好多球組織都係由佢啲長傳發動，係。今日有萬二人入場喎，滿唔滿意啊？非常滿意，非常滿意。我覺得可能大家太耐冇好掛住香港隊啦，實在可能真係闊別三年，終於有機會啩。希望大家去之後都繼續咁支持香港隊。都知道可能大球場即將要重建啦，咁就係咯，睇得一場得一場咯。我話如果之後仲有機會喎，故事咧就並未完結㗎。咁啊，賽後咧其實都有唔少嘅球迷咧係衝咗過去東閘嗰邊咧，就等啲球員走啦。咁啊，抱住啲球員啦，嘗試睇下可唔可以攞到佢哋嘅簽名啦。咁我諗嗰度咧，其實由完場去到港隊嘅球員們開始出嚟咧，都相隔咗個零鐘啊。咁但係咧，都有40-50名球迷左右咧，都堅定地守候啊，去攞簽名啊。咁啊，包括就係小弟嘅 friend 啦 Jason 啊，都係一個瘋狂嘅港足迷啊。咁啊，佢啊大豐收啦，見到啲球員們出嚟咧，其實都～好樂意啦，停低啦，同啲球迷啦，影相啦 ，selfie 啦，又或者咧係幫佢哋簽名。咁包括就有大佬梁冠聰啦，黃楊大哥啦，另外仲有入籍嘅球員啦，包括就係費蘭道啦。咁啊，費蘭道就都相當之 nice 啦，亦都有一啲嘅小球迷咧，專程咧準備咗啲精美嘅飾品咧，係俾佢簽啊。咁啊，費蘭道都真係好。由衷地咧感謝佢哋嘅支持。Thank you guys for the support. Thank you. 咁啊，另外安達臣啊教練啊，雖然咧睇落去好似酷地啦，咁但其實都係相當之親民啦，亦都係對於球迷有問必應啊。咁而小弟咧亦都好好彩地咧就問到佢一個問題啊。Hey coach, are you satisfied with the performance tonight? Yeah, we playing really well, but we were not good enough to make the goal. But we need to be more clinical, right? Yeah.當然咧，就唔少得少爺仔 Philip 啦。咁啊，除咗幫我個 friend 簽名之外咧，因為我 friend 咧其實就係佢嘅頭號球迷啦，專登就留咗件衫嘅背脊俾佢簽。咁啊，前面咧就簽曬其他球員啦，背脊咧就定係 exclusive 俾 Philip 嘅啫。friend 就我個 friend 啦。
多謝你。陣間俾佢後面你再簽。咁多嘢，咁啲啊？係啊，我印你字啊，所以我後面交俾你嘅。好多賺入。哇 ，Jason 大豐收啊！係啊，今晚有件新港隊波衫，再加埋咁多球員嘅簽名，真係非常之開心。其實哺乳港隊嘅球星係第一次嘅，咁所以今日都好開心啦。咁其實球員佢哋都好友善，我哋邀請佢過嚟簽名咧，佢哋都一日都應約我哋嘅。咁你總共攞咗幾多個簽名咧？數唔數到啊？大家睇到呢件衫，其實都哇，真係好豐富喎！我諗都超過13-15位球員，連埋教練安達臣啦，簽咗喺中間呢個位置啦。咁所以真係好開心啊！今晚嗰最 nice 或者係最難忘嘅係邊個咧？最難忘梗係陳少君啦，因為佢其實留到最硬嘅一個球員，仲幫唔同嘅網台或者節目做咗訪問啦。咁同埋佢都喺我波衫度簽咗to我嘅，咁係非常之開心，非常之難忘。咁而現場所見咧，睇嚟菲力嘅人氣亦都係最高啊！咁啊，有好多萬千嘅少女啦、少男們啦，都等緊佢嘅，甚至乎咧係有整啲 banner 咧，就同佢一齊影相。咁小弟咧就都同佢做咗个好快嘅赛后访问。喂，今日觉得大球场气氛如何啊？有萬二人入场啊？最后嗰个人数系？哇，好明显啦、啊！今日系直情系我哋球员同球员喺场入面讲嘢都差唔多听唔到咁滞啦。咁安达臣讲嘢听唔听到？都听唔到啦，听唔到啦，自己做自己。咁气氛超级好啦，超开心啦、啊！今日咁嘅出席率，咁啊連續兩場勝選上陣啦，咁啊第二場即係啱啱呢場波啦，其實上半場咧幾下最有威脅嘅埋門都係你攻嘅，咁但係爭少少，係咪覺得今日爭少少運就可以入到波咧？我唔會用運嚟形容，我覺得係自己真係做得唔好啊。咁因為去到嗰啲位，當然係即係經驗或者係戰術係令到我去到嗰個位啊，但係埋門嗰腳係真係自己做得唔好啦。咁如果你話今日有一兩球順暢嘅話，咁下半場易踢好多，咁大家又亦都可以係笑住咁翻屋企啦。球迷又好，球員又好，職員都好啦。咁就係爭嗰啲咁多，足球就係咁樣。覺得自己同埋球隊今日嘅表現屬唔屬於喺水平以內咧？水平以內係緊嘅，但係真係都係嗰句，足球就係咁樣樣啦，爭嗰一腳就係一腳。咁我會覺得今日係俾咗好多信心大家嘅，咁但係真係都有一句，真係好想大家帶啲歡樂翻屋企，咁就係俾唔到嗰下大家啦。但係發揮係我覺得係幾理想，特別係上半場啦，兩場波上半場都係做得好好。對香港球迷有啲乜嘢嘅説話想講？我想同大家講話，即係希望可以 keep 住一路做香港隊的球迷，不是勝利球迷啦，係即係就無論今日係對緬甸又好，對世界排名係講緊 top 20隊嘅都好啊，我希望大家係可以入嚟撐香港隊啊，因為足球係一個好國際嘅一種語言嚟嘅，真係可以聯繫到大家嘅。咁無論大家咩背景入到球場入面就係撐香港隊，就係一個好大嘅 party 嚟嘅。咁希望可以陸續都會對足球有興趣，陸續相信足球，陸續相信香港隊。今場波好可能是港隊最後一場在香港大球場的比賽啦，因為嚟緊都可能冇乜主場嘅國際賽，就算有都未必是香港大球場。咁香港大球場即將都會重建噶啦，對呢個球場有啲咩嘅感受或者有啲咩嘅不捨啊？有冇啊？有咁梗係有啦，呢、這個好iconic 嘅一個地方嚟啊嘛，大球場。咁希望佢改咗之後都會再靚啲啦。但係遺憾係今日真係入唔到球波去做一個終結啦，唔知中間仲有冇球賽喺度嘅，但係真係今日遺憾係真係我哋今日香港隊攞唔到勝利走啦。最深刻嘅回憶係咩？喺大球場自己都係輸波為主喎，但係我記得有一場波銀牌決賽對傑志入波咯，但係嗰場波都係輸波嚟，咁冇啊，因為你每次入大球場氣氛都係唔同嘅，草地都唔同嘅，咁呢個對好多球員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大球場永遠都係唔同啲嘅同其他球場。好多球迷應該關注你嘅去向啦，咁呢兩場咁精彩嘅表現，我相信好多球迷咧都應該希望嚟緊嘅比賽可以更加恆常地見到你出現啦。可唔可以透露一下你嘅未來動向會係點咧？我主要係想留喺廣超踢嘅，咁一路都會有其他 offer 喺度啦，咁希望唞埋呢一輪又會有，即係希望唞埋你一個禮拜到啦，可以有決定啦。咁喺廣州見到大家啦，咁亦都有海外嘅球隊邀請啦，但係都
都未諗太遠傳，真係未諗太遠傳。咁啱啱做完呢個國際賽期，希望唞多幾日就有結論。影片又嚟到尾声啦，再次多谢球迷们同睇紧影片嘅朋友们支持啊！多多包涵摄影白痴兼零 gear 零剪接经验啊，小弟相当之 raw 嘅制作啦，希望今次呢下经验咧，为之后出国睇波拍嘢，俾大家做更加好嘅准备，同埋啊，当然睇下有冇啲 budget 啦，可以买到啲更加靓嘅摄影器材啦。希望未来嘅港队赛事又或者本地赛事啊，都可以继续多多支持。正所谓屋企人喺边。边度就系屋企，无论系大球场定系其他球场，最紧要撑场。最后最紧要 CLS 埋扣引子嘅 YouTube channel 啊 ，like Facebook page 同埋 follow IG at 够啊波 live。下次节目时间再同大家见面，拜拜。